咁呢個禮拜咧我就翻嚟 Toronto 啦。咁經過嘅一輪嘅 trip 啦，我去完 Vancouver，去完呢個香港啦、Tokyo 之類嘅內地嘅地方之後咧，咁我今個禮拜咧已經翻到嚟 Toronto 啦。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舒服，咁所以咧把聲就有少少悶悶地，咁希望大家就唔好見怪啦。呢條裙係好簡單啦，好 clean 啦，咁但係咧唯一個 problem 嚟講咧，我覺得就係可能佢條裙長咗少少啊。我知道佢係 four length，咁但係有時 four length 都有長有短，呢個顏色嚟講咧就深咗少少啊。對於佢個膚色，反而顯得佢更加黑。好花嘅一條裙，黑色再襯呢個嘅 mix colour 嚟講咧就好 sharp 啊。雖然係個 design 係好complex，咁但係同一時間嚟講咧，我覺得係有少少老氣啊，太過 mature。但係條裙係唔錯嘅，不過最差就係佢對涼鞋就非常之老土。襯啲 funky 啲嘅鞋咧，佢可能會後生翻啲嘅。加呢對鞋嘅話咧，就起碼老多10年。Very sharp 啦，係 very powerful 嘅一個 outfit 啦。佢呢度白色襯火紅色，其實成個 look OK 嘅，唯一就係嗰兩朵玫瑰花就出事。呢兩朵玫瑰花咧，個 embroidery 俾我感覺咧，就搞到咧成個 look 咧就好老土。Coral red 嚟講咧已經好sharp 噶啦，佢再襯一個嘅 royal blue 嚟講咧，我覺得係有少少 too much 咯。咁因為呢兩隻顏色其實唔係話真係咁完美嘅一個 combination 嚟㗎。咁可能佢亦都因為知道㗎啦，咁所以你見到佢打條呔咧都係就咁深藍色就算啦，佢唔會再有啲咩花款啦。顯到佢身材啦，又好 sexy，因為 off shoulder， 只要你有好嘅 shoulder line 嘅話咧，就已經可以好好睇啦。咁 which is 佢有啦，變咗佢係好 typical 嘅一種日本或者韓國嘅一個着法。呢隻 material 亦都係啦，因為我相信呢隻 glossy 嘅 Japanese pink 嘅 material 咧唔係咁容易揾到嘅，咁所以不過不失我都係俾3粒星嘅。